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咁我哋今日睇啲咩奇怪嘢呢？就係睇下我哋上一季追咗王國第一，我哋有啲乜嘢獎勵？我哋追咗咁多季王國，終於都有第一啦，真係非常開心，好值得係去拍一段片去記錄一下嘅。咁其實你撳咗嗰隻金戒指呢，你都會睇到到底第一有啲咩獎勵。最主要係佢有嗰個紅色嘅頭飾碎片啊。今段片我哋會由抄滅作戰開始，然之後就會再打埋個鹽肉蒸歌。話說呢，王國任務之前呢，我哋係要追呢個抄滅作戰呢，要追頭3名呢，真係追到我哋好氣餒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試咗好多唔同嘅方法。咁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我哋會集合，然之後就會倒數啦。咁完咗溫泉之後呢，我就會去睇下個溫泉仲有冇人啦。要 check 一 check 啲人呢，去晒個 NPC 嗰度未先？因為呢，如果我即刻開嘅話呢，啲人就要行過去個 NPC，又係時間。跟住大家就會睇我倒數啦，數10秒左右啦。咁大家都 ready 喺 NPC 隔離呢，我就會開始啦。去到呢個位置，大家就花22秒去睇下我哋點樣打。咁其實我哋呢，打到22秒呢，都唔係快㗎啦。我哋最快嗰次係14秒啊，因為嗰陣要追王國，咁所以我係會編隊啦，食齊餐啦，做齊晒所有嘢，然之後先至入去打。咁嗰次就真係打得好快。今次就唔使追，所以就普通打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然後你見呢個第一名呢係假嘅，因為到最後我哋係拎咗第4嘅啫。咁點樣先有鹽肉蒸歌玩呢？就係你嘅騎士團喺當季嘅王國結算嘅時候排頭5名，你就有得玩鹽肉蒸歌啦。咁喺我哋團呢，除咗第一季我哋唔係好識得玩王國之外呢，之後每一季我哋都有頭5名。至於我哋點樣追到王國頭5呢？就係我哋啲腿腿肯帶我哋去玩啦，帶我哋飛啦。咁第二就係大家都好肯去做每日嘅日任啦，同埋週期任務。如果要追王國嘅話呢，日任同埋週任係非常之緊要，因為你一 miss 咗呢，你就追唔返啲分㗎啦。所以啲分呢，爭少少就係爭少少，你爭8分就係爭8分㗎啦。咁2個騎士團同分嘅話，佢就會計邊一個攞分先，咁嗰個騎士團就會排先咯。打鹽肉同埋打抄滅最大嘅分別就係隻 boss 痛好多，同埋打鹽肉嘅時候呢，我哋要執鹽能精華。咁執鹽能精華呢，你執得越多呢，個獎勵就越高啦。最多都係執20粒嘅啫。然後就係不斷打同埋不斷死，不斷打同埋不斷死就係咁樣樣啦。去到最尾，我哋就一齊睇下我哋呢個拍賣有啲乜嘢買啦。你睇彈出嚟幾多金色？如果全部都係我嘅話就好啦。咁我哋禮拜日通常就係溫泉之後一次過開晒所有活動啦。我哋依家就一齊睇下拍賣有咩賣啦。有3套時裝啦，3至4個嘅頭飾碎片啦，跟住有花魚啦，都有幾隻嘅。跟住同埋有一啲金環啦、金色嘅卡啦，跟住有40級嘅符文同埋80符文啦。然之後就係一堆嘅材料啦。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都唔算叫拍賣嘅，因為我有整到一個 Excel 呢，係俾大家預訂自己想要嘅嘢，跟住自己打名，然之後呢，喺買之前我就會抽籤，抽完籤之後大家就去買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到最平嘅價錢去買到自己想要嘅嘢，唔好俾隻 game 賺咁多錢啊嘛。哎呀，我哋個副團長俾人捉走咗啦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如果鍾意睇我打機嘅，咁就記得要訂閱我，同埋要 like 我啲片啊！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